my promises encouraged you to reach your highest star. It won't be too far, and I'll never leave you empty-handed. 首先我哋要講講個 disclaimer 先。Back test 同 forward test 嘅結果唔代表將來表現。咁 trading 咧亦都係好 risky 嘅，未必適合每一位朋友。咁大家要自己衡量下自己嘅本金啊、風險管理啊等等，就唔好話人哋話炒邊就會贏嘅。咁起碼大家要有咗個基本嘅 knowledge，同埋有一個可以consistently 贏到錢嘅 skill 咧，先至好炒咯。如果唔係咧，你寧願即係 cash is king 啊，唔好喐咧，都好過咧將佢輸咗。咁機會真係到你有 skill 有機會嗰陣時咧，你就冇 capital，有 skill 有 capital 先至可以喺股票市場啊，喺期貨市場啊嗰度可以consistently profitable 嘅。係大家好，今日係3月19號，2026年香港時間11點20分，晚上嘅，啱啱就炒完第一轉，即係頭嗰2個鐘，用啲時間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多同學嘅問題，關於係swing trade 嚟嘅。大家睇到咧，呢啲係 daily chart 嚟嘅，每一支 candle 咧就代表一日。咁呢幅咧就係必講噶啦，係 NQ。咁點解 NQ 係咁重要咧？咁樣，因為好多我識得嘅 elite trader 咧，NQ 如果唔係升嗰陣時咧，好似呢度咁樣，呢度就肯定係升噶啦，大家見到啊。而家呢度咧就梗係跌，但係就唔係 big down trend 嚟嘅。升嗰陣時咧，買 stock 咧就會買多啲嘅。咁就有時跌嗰陣時咧，索性咧直情唔做。咁當然係 NQ 嘅 stock 啦。點解 NQ stock？ 因為喐得快，亦都係market leader。所以而家咧 NQ 咧就係一個 small down trend。點樣睇 small 咧？我睇下第一咧，我哋呢個 STP system 咧，好多同學都用緊噶啦。咁就紅色嘅波波咧。大家見到咁樣咧，我哋只係 look for short 嘅 set up 嘅啫。咁就藍色嘅波波咧，就只係做 long 嘅 set up。咁非常之簡單嘅。譬如呢度藍色嘅波波啦，咁我哋就睇條綠色線。紅色嘅波波咧，睇 short 咧就睇條紅色線。咁藍色嘅波波升緊咧，尤其是呢啲跳上去咧，呢啲位咧做 long 咧，贏嘅機會率咧係90%。大家可以睇到呢度每一日，咁呢度已經係好多點噶啦。我哋可以睇睇啊，就算呢度係23882 NQ，咁呢度咧大約係24937，咁呢度都成500幾點噶啦 NQ。一張 mini 咧100點就2000蚊美金啦，好易計嘅啫。咁500點就10000蚊美金啦，一張嘅啫，講緊。當然 Michael 可以將佢除10啦。咁我哋而家講下最 update。而家 NQ 係點咧？我哋見到呢度係打橫嘅咧，即係啲波波打橫咧，唔跳嘅咧，就係冇乜大嘅波幅嘅代表。啲 candle 咧喺紅色線同埋綠色線入邊咧，就係好 fluctuate 嘅，就係一個 range。咁但係咧，紅色線係稍為向下，咁咧就係即係 slightly down trend。總之唔係 up trend 咧，大家知道唔係 up trend 咧，買美股咧就一樣係有升嘅，但係唔好 commit 得太多咯。即係個 position sizing 啊，同埋 aggressiveness 啊等等咧，都要稍微收斂一下。當佢係藍色波波跳上去咧，綠色咁樣 slope 嘅咧，你就好容易揀到即係升 even 大升嘅股票嘅。咁呢個目前嚟講咧，最好係點咧？大家見到咧，啲 candle 咧
喺綠色線 bullish 同埋紅色線中間咧，好 choppy 咁樣咧，swing trade 咧就係非常之難 trade 嘅，亦都冇意義嘅。即係你 swing 完咧，咁 up down down，其實你每日只係有個波幅，但係冇升幅冇跌幅嘅。呢啲日子咧，最好就係做 day trade 嘅啦。所以100%你見到呢啲咁嘅日子咧，可以做 day trade。見到啲波波咁樣向上跳咧，你就可以做個 swing long。如果真係向下嘅咧，譬如呢條紅色線 slope 得咁犀利嘅咧，咁你咧就可以做個 swing 嘅 short。當啲 candle 咧就尤其是當啲波波係 flat 嘅咧，冇乜跳動嘅咧，個 volatility 唔係好大咧，咁大家做 day trade 就好啦。其實每一日做 day trade 都係好嘅，因為每一日咧我哋都有high probability set up，大家跟住嚟做咧，贏嘅機會率就好高噶啦。咁我哋接住講講呢個金啦，呢個金嘅期貨，咁亦都係今日啦。今日金咧到而家就跌咗284蚊，就做緊4611。咁當然好多人就講應唔應該再 short 啊？定點樣咧？咁其實咁樣講咧就係遲嘅。當我哋見到呢個紅色波波係 flat 嗰陣時咧，跟住跳一下，咁我已經 alert 啲同學咧要注意啦。當我再跳第二下係向下嘅，咁咧亦就係時候可以做 short 噶啦。即係我哋咧 suggest 同學咧就喺呢個位就做 short 噶啦，就係喺五千蚊樓上嘅5001度啦。咁 short 完之後咧就連跌3日計埋今日，咁total 都跌咗最低呢個位咧就跌咗500幾點，而家呢個位咧就跌咗400幾點，咁都非常之唔錯嘅。即係喺呢個位先再講 short 咧，就係、我覺得係有啲後知後覺咯。有個 level 大家要注意嘅，因為呢度咧喺高位跌落嚟啦，咁呢度有條 wick 嘅，咁呢度有 liquidity 嘅。如果大家以前聽過講解 liquidity 啊等等，或者喺YouTube 度自己再聽下，嗰陣時講咗成十堂。咁呢度咧就係4410嚟到呢個 liquidity level 咧，佢一係就 grab 咗佢，再跌穿佢。如果唔係咧 grab 完咧就有機會彈嘅。咁所以咧temporary 嘅 support 位咧就喺4410，咁跟住最低咧就係4504。而家就做緊4600，同埋跌緊294蚊。咁294蚊就好多錢噶啦，一張 mini 嘅。當然而家係咩嘢咧？而家咁梗係 down trend 啦，大家見到啲紅色波波咁樣，紅色線向下 slope 嘅，咁梗係做 short 好過做 long 啦。咁譬如呢一橛咧，我哋亦都係發覺得比人哋早好多。呢度 flag 嘅咧，我哋就叫做 balance 嘅 concept 咧，我10幾年前咧就已經同好多同學分享過噶啦，喺 webinar。咁當啲藍色波波跳咧，啲 candle 喺綠色線嗰度咧，大家就可以做個 swing 啦，就可以 long。咁long 到呢度第一日紅色跌翻嚟就梗係走啦 ，close 嗰陣時。咁之後咧第二日就急跌啦。咁呢度咧亦都帶出一個concept。呢個咧我哋就叫做 first red day。咁我就稍微打一打俾大家睇一睇啦。swing trade 咧呢個 first red day 咧就好緊要嘅。當你做 swing trade 嗰陣時咧，連續多過5日係綠色嘅 candle 接住1、2、3、4、5、6、7支添，到第5支咧你就好 aware 啦。第5支之後咧，如果第一日出一個叫 first red day 嘅紅色 candle 咧，第二日咧你就要即刻 short 噶啦。咁呢度咧亦都係贏得大嘅，但係日一開始即刻 short。咁或者期貨咧，你朝頭早喺 Globex 嗰度已經係可以 short 噶啦，因為呢個係已經 close 咗噶啦。咁所以
係贏得好犀利嘅 first red day，咁就同埋呢五支 candle 咧要有個 parabolic move，即係 parabolic 係咩咧？就係咁樣兜上去嘅。咁呢啲咧就唔係喎，呢啲就唔係一個 parabolic move 嚟嘅，所以呢啲咧就唔可以計，不過都冇啦，都冇5日一個 first red day。所以當呢啲日咧，大家追價嗰位咧，亦都見到五支 candle 之後咧，最好就唔好追啦。如果係五支 candle 係 parabolic move 嘅話，咁 first red day 咧就係咁樣。咁咧亦都有first green day 嘅喎，咁就係當如果呢個 parabolic move 咧，呢個就算啦。如果連續5日咧，即係你要大嘅 candle 啦，細一日兩日，如果連續5日以上咧跌係咁樣跌咧，一吹一支綠色嘅 candle 咧，大家時候咧第二日咧就即刻可以做 long。當然每一個 long shot 咧都要擺 stop loss 噶啦，咁佢就好有機會彈翻上嚟嘅。呢一日咧就真係非常之犀利嘅咧跌幅，但係咧你識 first red day 咧，你就已經 anticipate 咗實跌噶啦。當然大家唔可以留到可能4點鐘做 short，即係呢支 candle close，咁你咪朝頭早起身9點鐘 Globex 嗰度做 short 咯。呢支 candle 咧嘅高低位，炒咁耐金咧都未試過，由5490跌到去4736，咁啊大家可以想而知幾多啦，成20幾30%咁滯。今日呢支咧嘅 movement 咧都已經有成7%，咁大家可以 imagine 下3721咁上下啦。咁大家呢個就係將要留意嘅，即係我唔想同大家淨係講以前係點樣，咁大家要學到一啲可以 predict 到將來係點樣嘅。大家記住啦 ，first red day 同 first green day。呢個係期油，期油咧，咁呢度冇啊，冇5支啦，冇 first，即係冇 parabolic，有 parabolic move，但係冇5支綠色嘅 candle，然後有 first red day 冇出現過嘅呢個係，咁咪由佢咯。咁係大家做咩咧？咁樣嗱，呢度藍色嘅波波 flat 嘅 flat 咧，其實咧就我哋就講係一個 balance 嘅 market 咧，就永遠都係咁樣，即係一個 balance 之後咧就一個 imbalance 嘅 long 或者一個 imbalance 嘅 short，咁呢啲亦都講過好多次，大家應該有呢個 concept 噶啦。咁到呢啲波波跳嗰陣時咧，咁大家咪可以做個 long 咯，喺呢啲位，呢啲位都係可以跟嘅，因為你冇5支啊嘛，5支咧就唔好再跟啦。咁呢個係咪追價咧？咁大支咧，我哋就唔會再跟噶啦，因為即係可以 ride 落去，即係如果 long 咗咧，咁啊 take partial profit 啊，譬如你咁 set 個POE，即係 point of entry，我呢度入市位嘅 hit 到呢度咧，我就即係毫無損傷咁啊，可以離場噶啦。歪落去咧，呢支就非常之犀利啦。當然，咁大家都知咩事啦，因為美國同以色列空襲伊朗，咁啊伊朗又還擊啊等等，又封鎖海峽啊咁樣，所以就急升，但係亦都急跌，但係都係升嘅。呢個 close 都係升嘅。咁跟住而家呢個 slope 仍然都暫時向上。咁大家咧見到藍色波波咧，我哋就係 look for long 嘅 set up 嘅。short 咧諗都唔好諗，諗嗰啲咧就係 overtrade 嚟嘅啫，或者係想估頂估底啊咁樣，冇一個可靠嘅 system 做 trade，咁啊輸嘅機會好大嘅。呢個咧就已經講咗好耐 Tesla，咁不過都始終有好多同學仍然都係好中意 Tesla。咁 Tesla 咧，大家都唔使問人，大家睇一幅圖。SPT 嘅圖，紅色波波，紅色線 slope down，咁你就知佢係一個 down trend 啦。
咁單 train 買唔買啊？幾時買啊？梗係唔買啦，咩嘢都唔買。買嘅時候咧就係、藍色嘅波波，尤其是跳一跳，咁呢條綠色線 slope 向上咧，呢啲時候咪就係買嘅咯。紅色線 slope 向下嘅時候就係 short 嘅咯。咁啊，綠色線向上嗰陣時就 long 嘅咯。咁呢啲就係 catch 每一個 swing 嘅 movement 都可以 catch 到嘅。咁所以如果有人問你幾時 long 咧，問我啦，或者我就同佢講我唔知啦。我總之而家就知道佢仲係跌緊。你如果個 stop 擺得好啲嘅，就唔會係追價，因為你可以跌好耐噶嘛。就唔同 day trade，day trade 咧，即係有時 miss 咗5至10分鐘咧，就已經係變咗追價噶。當然一定要擺 stop 啦。Nvidia 咁都係 AI 龍頭股啦，咁都要講一講啊。雖然大家想我講 AI 啲股票，亦都冇問題。咁啊，Nvidia 你見咧條白色線咧係代表大 trend 嘅，即係全部都係 flat 嘅。大家去睇下呢度白色線，咁所以咧就係 all the way 有 choppy 冇 trend 嘅。咁當佢向下咧，紅色線向下啦，白色線向下咧，咁咧就係一個 down trend 嚟噶啦。咁 down trend 嗰陣時，當然大家可以做 short 或者直情避咗佢啦。所以而家 Nvidia 咧應唔應該買啊？幾時買啊？咁樣諗都唔需要去諗住咯。出咗第一個藍色波波咧，你就可以諗啦。咁啊，或者綠色線咧向上，咁即係你就可以諗買定唔買咧咁樣。當然我哋可以睇埋下邊 SPT 嘅，咁呢啲遲下有機會先慢慢講啦。BE Boom Energy，Boom Energy 咧就一定係 AI 股啦，AI 嘅 energy 啦。大家都知道 AI 分5個 sector， 最底層嘅 sector 就係 energy， 冇 energy 乜都搞唔掂。大家見到咧，佢 all the way 都係升嘅，而家都係藍色波波。咁AI software 咧喺過去嗰4個禮拜咧就跌得好犀利，好多跌40幾%啊、30幾%啊、50%啊都有。咁但係作為 AI energy 咧，佢仍然都係有好強嘅 demand。咁升嗰陣時就有佢份，跌嗰陣時就冇佢份。咁當然有啲時候都會即係 pull back 翻啊咁樣。So far 咧都係升嘅，一個 long 一個稍微細啲嘅 pull back 又升。而家咧都仍然係向上揾機會 long 嘅，但係 candle 咧綠色線咧冇向上 slope，同埋 candle 咧綠色冇喺出邊咧，咁我哋就唔好做個 swing trade。咁呢啲位咧大家可以做 day trade 啦。day trade stock 咧亦都係非常之 profitable 嘅。咁啊當然大家要識啦。咁我亦都有 webinar 係關於day trade in pay stock 嘅。咁大家亦都可以喺 YouTube 啊或者 contact 我哋攞嚟睇下或者學下都可以嘅。跟住咧就 Dell 啦，Dell 咧亦都係屬於AI 嘅。咁呢個咧非常之好清晰嘅。大家見到呢度係 balance 緊啦，即係白色線飛，呢紅色波都係呢度又係 balance 緊啦。佢 balance 完咧就一個 short，跟住 balance 完咧一個 long。咁 balance 嗰陣時咧，我哋一定唔做 trade 嘅。咁呢度就向下啦，呢個跌幅就當然係一定係做 short 噶啦。啲波波紅色波波咁跳，紅色線係咁向下。咁你識睇呢個 SPT 咧，知道佢入咗呢個 bearish zone 咧，就更加有信心。呢啲我哋遲啲先同大家 cover。咁呢個 balance 完之後咧，突然間咧佢由紅色波波變藍色波波，跟住跳咗上去咧，咁大家咧就可以考慮呢度就 overextend 咗嘅，即係離開咗呢個綠色線咁多咧，就叫 overextend。咁 overextend 咧，等佢拍翻埋嚟咧，咁喺呢啲位咧就可以再 long 過啦。long 到幾時啊？冇人知，話俾你知嗰個咧都係你嘅啫，同埋估嘅啫。咁睇住條綠色線一路 slope 上去，咁咪一路 ride 咯。咁就
當然當綠色線 flat 咗嗰陣時，咁咪係時候走咯。有咩 profit target 啫？冇 profit target 㗎，即係等於你呢個黃金咁樣，你 short 咗 profit target 係咩啊？咁梗係 ride 到佢話俾你知，差唔多啦咁樣。當然睇 SPT 我哋就知啦。當佢唔再係 bear 鬆嗰陣時咧，就亦都係時間 stop 噶啦。咁同埋當紅色線咧唔再 slope down，即係而家喺度 slope down 啦。咁到佢flat 咗嗰陣時咧，好似呢啲咪叫 flat 咯，打橫嘅綠色線又好，紅色嘅 flat 嗰陣時咧，你就係停嘅時候啦。咁冇人知嘅，可能再跌多幾日先至 flat 咧，可能聽日就出個藍色波波咧，咁咪嗰啲位咪就係停咯，就你冇得估噶，即係你可以畫好多 support and resistance line 嗰啲咪係一樣估，真正嘅 key level 唔係咁樣做出嚟嘅。咁就今日咧就講到呢度，每一次咧我哋都會同大家分享 NQ 金同油，因為呢啲比較 in play 啦，易炒。其他咧我哋就會抽啲 in play stock，即係啱炒嘅。即係個 theme 係咩嘢咧？咁樣我哋咧就會揀啲股票出嚟嘅。咁 AI 不嬲都係個 theme，但係咧AI software 咧暫時就唔係啦。AI energy 就仍然係啦。咁而家個 theme 就梗係有啦。咁就所以一定要講呢三個 sector 俾大家。如果對 STP system 想深入了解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 click 下邊嗰條 link，咁就同我哋客服了解一下，咁我哋可以作出適當嘅安排。我哋下次再見啦，多謝各位。